我哋賣嘅咧就好傳統嘅茶嘅。你話我哋比其他茶行特別嘅就係我哋啲鐵觀音有加工，人哋沖出嚟係黃色嘅，我哋賣嘅咧有加工嘅濃香鐵觀音咧就係潮州菜館沖俾你飲紅色嗰杯春茶溝秋茶，然之後仲要存放一段時間，退咗嗰啲火味，我哋叫做咁，亦都要擠幾個月先賣得。我姓劉嘅。咁我哋呢個茶莊咧，就喺九龍城度咧，就係由1954年就經營到而家噶啦。咁大概都有70年歷史。咁我已經係第二代噶啦，因為初頭開嘅時候係我爸爸開嘅，我同我哥哥兩個就拍檔喺呢度做嘅。我哋初開呢個鋪嘅時候咧，選擇九龍城咧，因為九龍城潮州人比較多。我哋以前做嘅客咧，大部分都係潮州人。依家嘅客人咧，自從地鐵通咗之後咧，其實基本上乜嘢客人都有噶啦，唔係話一定係老人家嘅，後生嘅，一家幾口嘅，好似有啲小朋友中意飲人參烏龍啊，個爹哋媽咪都會買幾兩人參烏龍俾佢飲啊。我哋嘅茶葉咧，多數都係經過茶行啊，有陣時我哋自己都會翻去國內挑選下嘅。但係鐵觀音我哋就唔係經茶行嘅，我哋係自己同福建嗰啲茶農一齊合作嘅。咁同佢哋攞貨咧，咁出嚟嗰個品質咧就唔會咁普通，即係唔會個個都有。基本上普洱同埋鐵觀音咧，每一種茶葉咧，我哋都有10幾種價錢，普洱啊更加多添。價錢通常係用質素嚟去分咯。客人用個口飲落去覺得唔好飲嘅，咁佢就會知道話咁嘅價錢值與唔值。呢兩隻貓咧，今年就3歲，就係咧街市咧豬肉檔咧就生咗5隻，咁佢就俾咗2隻我。附近咧食肆太多，咁佢哋嗰啲老鼠咧又肥又大隻㗎，食完之後咧就會嚟呢度生仔，因為我哋乾爽啊嘛。咁如果唔養貓咧，好麻煩啦，整到啲地方污糟邋遢。普洱嚟嘅，有啲好硬噶嘛，你都知道普洱餅。咁年紀大嘅拆唔到就真係拆唔到。咁我哋幫啲客拆埋，幾十年嚟都係咁做。由開鋪到而家都係咁做，咪繼續喺度拆咯。我話呢啲開啊，真係即係好似開香檳咁咯，空氣走唔切啊嘛。咁你落去要有彈弓咁嘅效果。8.3公斤個罐重啊！頭先你開咗，你揸住個蓋，你都知道個蓋有幾重啊！成個係8.3公斤。基本上一間做得50-60年嘅茶鋪，一定有幾個呢啲。如果裝埋10幾斤茶葉喺入邊，係20幾斤，唔係20幾斤，係30幾斤重。一包茶葉45公斤嘅，真係要擔擔抬抬喎，唔係唔使嘅。下一代唔會做咯，一讀完大學就唔會咁辛苦嚟同你做呢啲啦。變咗你年青一代咧，就唔會想做，想接你個棒咯。其實基本上回遷咧，我哋係唔會回遷嘅。就算我諗九龍城嗰啲商戶咧，亦都唔會回遷。建築期10年，你去邊度等佢10年？咁好啦，回遷佢唔會賣俾你，回遷入去商場，商場大地產公司唔會賣俾你，會收你租，可能講緊每個月10幾20萬租，邊個會回遷？咁你根本佢冇路俾你行。因為你賠償個錢唔係多啊嘛，咁你想喺九龍城生存唔到啊，咁你去第二個區又要同人競爭，基本上就好難做。我又諗唔掂，其實基本上只有結業。其實可以咁講啦，市建局基本上就冇咩俾限期我哋嘅。而係話我哋睇下做到最後一刻嘅時候可以做到幾耐咯。
咁如果可以做到最後嗰刻，我哋咪做到最後嗰刻咯。因為實在講，我年紀又唔係大，你而家叫我退休，我亦都即係幾唏噓啊！其實咁嘅年紀俾人逼失業。